唱歌。哦，一句唔夠啊！太唏噓啦，今晚咁開心，多人啊！好啊，問題係未有觀眾入嚟啊！喂，走晒咯，慘啊！好啊，我哋等多啲觀眾入嚟先啊！有冇留言？有啦，開咗個留言就見到。有冇人有嘢想講啊？觀眾，有睇過啦，辛苦晒。好，我哋自己飲杯先啊，唔知點解係啦。係啦，今日咧我哋前排嘅就有一堆 side cast 喺度啊，咁咧我哋請佢哋亮一亮相，自己介紹下自己先。Nini 你呢邊開始先。Hello，大家好，我叫 Lindy，我係飾演10歲嘅 Renee。Hello，大家好，我叫石心柔。大家好，我係 Desmond，咁我喺戲入邊飾演林星。大家好，我叫鄭欣樂，我喺呢一個戲劇入面飾演李志榮。志榮。大家好，我叫黃樂欣，喺戲入面飾演劉心。大家好，我係余超瑩，我係飾演清潔姐姐。好，大家好啊！我叫阿桑啊，我係入邊電影裏邊嘅男主角，俾人釘死嘅。好嘢。Hello，大家好，我係 Fanny，咁我喺戲裏面咧，我係飾演年輕嘅楊美麗。大家好，我叫張俊文，喺戲裏邊飾演安仔嘅爸爸。大家好啊，我係阿霞，我係大隻護士詩。多謝姐姐。Carol 啊，同埋呢邊有。哦，Hello，我係陳婉如，我係飾演新。我好低啊，睇唔到你。點樣啊？哦，Hello，我係 Carol 陳婉如，我係飾演 Sunny。好啦，乜嘢話？哦，好啊，主演可能亮一亮相啊 ，Coir 嗰度開始。Hello，大家好，我係飾演 Gigi 嘅麥子怡 Coir，耶！ Hi，我係飾演 Renee 嘅阿搞，呢個係阿權，耶！ Hello，我係 Frankie 飾演安仔嘅。Hello，我係岑樂儀，飾演偉賢。Hello，我係子峰啊，爸爸愛你。哎呀 ，Hello， 我係奶奶啊，楊美麗啊，係啊，我係靚噶。Hello， 我係阿梯，我係媽咪。我係黃德斌啊，我係口水法啊。大家好，我係周偉晴。Hello， 我係 Alice， 飾演嘉玲。好啦，完啦。好啦，我哋今日第二季見。好啊，咁咧，因為我哋今日請咗啲沙卡士嚟啦，咁我哋床刻咧會俾啲沙卡士講下嘅，咁就有冇人要問嘢啊？你本身想問問題，有人問清潔姐姐喎，不如清潔姐姐講下琴日嗰集嘅感受啊！清潔姐姐，好多人都話琴日嗰集清潔姐姐嗰場好好睇，好感動。
係啊，我係清潔姐姐。其實我係好開心，我係冇諗過會有呢個效果咯，同埋可以同到兩位男女一個好出名嘅演員嚟到做對手，其實我真係好開心，好開心。所以我琴晚係有嘢做咧，係睇唔到，咁但係啲朋友咧就 send 俾我，喂乜乜乜乜，我係好開心啊！同埋嗰日我係冇辦法同兩位主要嘅演員影相，我今日終於影到啦！即係佢全職啲人，係啊，係咪 I 人嚟嘅呢度？好啊，好，我哋呢度全部就幫大家問啦，幾全先。我仔俾你知啊。人哋知賴嘢㗎啦。我覺得咧，我就好開心嘅，因為其實我覺得我啲戲，咧，其實都係好等於我平時嘅性格啦，所以我好榮幸我可以做到呢一個角色。正常發揮。李志榮話佢係正常發揮。正常發揮。冇，我嘅一場我係真係要扮睇嘅，我係完全睇唔明入面講緊咩嘅。啲人話你個手粒好勁啦，同埋話阿 Alice 同你都好似啊，你覺得似唔似啊？都似嘅，咁似唔似啊？個樣都似咯。係咩？睇下先一陣。佢係一個好容易就可以認識到佢啦。咁我都好榮幸咁認識到佢，亦都可以同佢一齊拍戲啦。咁我覺得係好開心嘅。即係阿餅姐嘅細個版啦。你覺得自己同本身阿搞有冇啲好似或者你嘅感覺係點嘅？好開心啊！因為我本身好中意阿搞啦，跟住我當時係知道阿搞做咗大個，所以我係好開心噶。你嗰下俾佢擁抱住，有冇感受到啲乜嘢？好開心，我覺得嗰個擁抱好溫暖咯，係特別溫暖噶咯。係係係係啊！真係㗎，係啊，係係哇！我覺得，哎呀，阿朱姐後生真係好靚，佢而家都好靚，即係我真係好多，我唔知講咩。係我覺得我飾演呢個媽媽啦，佢係一個好堅強嘅媽媽啦，即係外面係好，佢會撐住好多嘢，但係佢內心都會有好多脆弱嘅位嘅。咁呢樣嘢，我覺得我自己都會係有咁樣嘅時候嘅咁樣咯。咁好多謝大家覺得我好似朱姐，我好開心啊！咁咯。成日見到你個樣。我同 Fanny 做夫妻係好開心嘅嗰個先，去煮嘢食嘅時候係真係從心嘅快樂，嗰個先係
係做得好開心，係。哇，好痛噶喎！唔係，真係痛嘅。如果你想試下，真係唔好試啦，太危險啦，真係。但係嗰陣時，我覺得係即係嗰陣時啲血漿係幾特別嘅，因為我以為係好乾淨嘅我個人，跟住拍嘅時候咧係勁多血漿，我眯埋咗眼，跟住我醒咗我先知咯咁樣，跟住我覺得幾特別呢個體驗。耶！好好。好，最後我哋問係多謝你啊！我哋最後問一問啊，大隻護士Cici先，Cici你每次一出嚟咧都係我哋最好嘅反應啊！即係觀眾對你嘅反應真係非常之好。尋日嗰一集你都有出現啦，就一個被呢個德賓安慰嘅大隻姑娘，你覺得德賓嘅安慰對於你嚟講係點咧？好溫暖啦，做咩啊？多謝導演啦，係好多謝導演啦，係冇諗到咯，同埋多謝網民喜愛咯，多謝。咁少嘢講嘅你，我係咁㗎，我份人係咁㗎，係啊！哇，朱姐頭先有個網民話記得你做咗 Alan Tam 嘅 MV 女主角，話你好靚咁啊，而家都好靚。好啊，多謝阿霞，好，好多謝大家，好啊，我哋多謝咁多位 Sidecast 參與麻辣媽咪呢個劇組啦，我哋都非常之sorry， 仲有 Sunny， 對唔住，係我錯，係啦，Sunny Carol， 雖然咧網民咧就好想 Kathy 仔成為 Sunny， 但係最後尾你出嚟咧個反應都好好，大家見到你即係有一個唔同嘅面向啦，即係喺劇組入邊都有一個帶到俾人一個新鮮嘅感覺，同埋另一個重點。咁想睇下你參與呢一個劇集嘅時候，你有冇啲咩感覺咧？我都覺得好新鮮，我好記得咧嗰個喪禮嗰個先好感人咯，即係我都忍唔住喊咗，係啊，成個 experience 都好好。多謝，係非常之開心啊！好 ，OK， 我哋真係好多謝我哋咁多個 Sidecast 都咁努力咁投入喺呢一個劇組入邊啦，真係好再想俾多次掌聲佢哋嘅。咁亦都好多謝佢哋，可以我哋就留翻主演喺度，我哋就可以暫時繼續超下啦，去出邊。多謝你哋，可以繼續飲嘢食嘢。多謝。好，我哋會稍移一下啲凳先啊。你都自己執凳。唔緊要噶，其實。林峰，你繼續喺度噶。你揾翻啲光嘅。繼續開啊？唔係啊，你繼續喺度，我都未問你。好，我哋繼續。好，多謝你哋啊！好，繼續。好，阿花呢度。有光位自己揾。麥當勞。喂，未拜拜嘅喎，繼續嘅喎，我哋繼續噶。好，又嚟到我哋 I 人 Live 啦，又係我哋啦。歡迎嚟到四周圍望。今日咧，我哋好榮幸請到麻辣媽咪嘅劇組同埋由我哋呢班冇嘢講嘅人。哇！今日嚟到四周圍望，好難。喂，林星，有嘢問係嘛？對於自己幾年都冇咩感受咩？都冇大過啊！你幾年都冇長高過，你有咩感受啊？點解冇長高過㗎？覺得好唔開心咯。我好似俾人説住咗，
雪住咗，冇得喐，喐唔到，冇得食嘢咁樣，然後等咗咁多年，然後等係啊，係等陣先有越長高啲，下一年再高啲。仲話想整翻個結局係最完美嘅結局啦。咁有時即係生死嘅嘢，我哋都冇得控制，死咗就真係冇得翻生嘅。咁但係，就算我哋離開咗呢個世界，我哋都留咗好多嘢喺度啦。有時我哋成日都有諗下，人生匆匆幾十年，為咗咩咧？就係留啲嘢喺度咯。咁麻甩媽咪都希望留咗啲嘢喺大家心入邊啦。有水景。點啊，安仔？安仔啊，安仔都冇乜嘢啊，安仔都好忙啊，而家要湊2件啊嘛。雖然有 Renee 幫咁樣，但係都佢都重新執翻起自己啊，繼續向前行。咁我覺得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咁之前嗰啲同媽咪嗰啲嘢誤會亦都解開晒啦。咁佢屋企嗰邊就已經冇晒。佢覺得唔圓滿嘅嘢啦，都解決晒所有嘢，所以我覺得佢之後會生活得好好嘅，係啦。叫口水發唱歌喎。又唱歌。嗱，你哋咧再睇多次今晚嘅麻甩媽咪最尾呢集咧，我就真係有唱歌㗎。未睇可以睇，睇咗啊更加要睇，再睇多次。想聽嘅話。今日演唱去咗邊？個場有冇人知佢哋去咗邊？係咯，個個都有灰，我哋連灰都冇埋，點解咧？唱歌啩？我記得係唱歌咯，最後一幕，然後我就去攞嘢啊。即係佢哋瞓完草地之後咧，然後就去咗海邊就唱歌。哦，去咗海邊，跟住咧，跟住去邊？撈地。撈定。好啦，唔該晒林，多謝。嘉華有冇估過自己着女裝咁靚？啊？我估過自己着女裝。有觀眾就問我，即係阿爸爸咧，即係子峰咧，會唔會覺得即係係咯？有冇估到自己着女裝咁靚？其實我第一次去試衫嘅時候，我就已經覺得自己好鬼靚噶啦，鬼火咁靚噶啦，咁啊，唔係，所以咧就好多謝我哋嘅服子啦，咁啊係啦，係。讚你做得好。多謝，包括你媽咪啊嘛，多謝 Auntie，多謝 Auntie。想打俾我，喂，子峰做得好好喎，咁咯。多謝阿妹嘅媽咪，耶！好啦，我哋又繼續靜落去啦，係咪要繼續靜落去先？俾我話超中3大長老啊！哦，係好。安瑩姐先，安瑩姐。吓？3大長老係點樣啊？我個老公而家風流快活。我老公而家佢風流快活。係啊，真係每一日都有驚喜啊！對住我個老公，係咪啊女？係啊。不過我覺得大家都會睇得幾開心咯。大家都會睇下我個老公幾鬼馬。大家都會睇到我點樣去拆招，就係咁啦。我好中意最尾嗰集啊！終於係我真身係，其實我係好斯文，好有愛心，係啦，翻嚟啦。同埋呢個角色其實真係好玩，係啊。因為雖然佢係恐怖，但係佢一啲都唔惡啦。鬼黐鬼黐。係啦，就係個圓咕碌嗰啲嘢嚇，頂唔順啫。係呢個戲好玩嘅，呢個戲好玩嘅。多謝。同埋咧，好多場咧，哎呀，尤其是佢哋咧有一場我真係感動到咧，佢哋喺星星嗰場啊，喊死我啦，真係係啊，好 touching 嘅，係啊，同埋有幾場都係好 touching。其實呢個戲真係好睇，你可以繼續再翻睇都得，係呢個戲。係啦，ViuTV app 喎。
德斌呢個我想睇喎，有人話口水發的士演唱會成周仲成二胡演奏會喎。咁啊，真係如果係阿周仲成可以真係安排下嘅，佢我知佢又真係係啦，有隊樂隊嘅咁樣。如果我去插科打諢下，咁我都 OK 嘅。好啊，搞喎，哈利有冇失手跌你落地喎？哦，聽知咗幾多剔啊？一剔㗎嗰個係，係啊，而且咧呢個係發生呢件事之前咧係冇預兆嘅，咁咧阿 Tiger 就喺導演耳邊默默斟咗兩句，跟住導演我唔知㗎，我淨係知佢哋默默斟咗兩句咯，跟住話好啊，你試下咯咁樣，即係導演就話，跟住我就嚇咩啊冇嘢咁樣，然之後就突然間俾人抱起咗，所以我個嗌係真嗌，嚇死我！我勁驚佢跌我落地。你信有講我哋三大長老咧，即係喺湖點頭嗰度嚇，係啊。最尾嗰場咧，我哋其實即係好似朱姐你講下嗱，最尾一場我哋三大長老嘅和好咧，其實係好犀利嘅。我哋係唔需要用任何對白，我哋只係用動作嚟去完成佢。咁跟住導演咧就係話，咁你咪即本你做一次俾我睇咯，我出唔出一件事？唔係啊，真嘅係啊，唔係佢真係當時即係話你做一次俾我睇啊嚇。我知你搞咩？大家搞咩？係啊，因為我哋咧覺得咁樣度咗之後嘅幾好啊。唔係最難得，我哋係忍，我哋其實忍住笑嘅嚇，因為其實係啊，阿叻佢嘅陳家啊，其實阿輝鴻哥真係喺呢套戲真係一個神來之筆，好多時咧佢好多嘢即興嘅，咁我咦係喎，所以連我喊嘅鏡頭都 cut 埋啊，就因為出資講啦，邊有 cut？有啊，咗入去喺喪禮度我有喊嘅，你知唔知啊？咪有咯。我哋行個棺材都冇咗啦，好似知唔知啊？我哋圍住棺材行都好似冇咗投喎。訴大會圍住。我想講咧，佢教翻隻好孫女，好感動喎。係，我哋搞掂佢呢壇嘢先。係啊，唔係啊，有其實嗰個喪禮啊，最後喪禮仲有一場係即係好短啦，係其實佢哋圍住嗰個棺材送花㗎，不過由於片長嘅問題，我哋都係 cut 走咗，所以導演有好多人問有冇續集啊？所以咧續集嚟講咧，其實我哋啲 delete 先都可以做一個續集㗎。喂，我哋有加長版嘅，你知唔知啊？會有加長版㗎嘛？係咪？而家好興㗎嘛？係。其實續集嚟講咧，就唔到我哋話事嘅，我哋都係打工嘅啫，所以就睇下有冇咁嘅機會啦。三小辣媽咪 ，OK。想問阿妹最中意邊場戲喎？阿妹最中意邊場戲？我最中意屋企我哋傾要俾個 surprise 爸爸慶祝生日嗰場，因為其實佢想打邊爐，但我哋兩個就係咁喺度拗，就話要抱飛。嗰場真係喂有德斌認證喎，係啊，因為嗰場我哋三個即係三母女咧，我哋喺度拗嗰啲咧，我哋有好多 ad lib 嘅。即係我哋現場喺度困拗咩好咧，講咩好咧，咁我哋就安翻即係自己嘅角色應該會點咧，跟住到我哋爸爸入嚟嘅時候，佢就好女人講咩好啊，跟住入到廁所，其實我想打邊爐嘅，即係係啊，好似德斌係啊，即係好似德斌所講，真係好啱數咯呢場戲，就好睇到我哋成家人嗰個關係啊、感情啊咁樣咯。女人話事咯，係啊，喜歡。麥子樂話黃德斌好有型。好，跟住呢度有人話好奇導演設計晴晴幾多歲同韋妍差幾多歲？其實晴晴幾多歲咧？應該就係32咯。
咁上下嘅。咁而偉賢咧，其實就係細佢1-2歲咁樣，所以其實佢哋係好其實現實生活中嘅兩姊妹中咧，我同阿妹都係差唔多嘅，不過我就已經生咗2個啦，所以咧就有啲年紀啦。咁阿妹又 keep 得好好啦，所以我哋都可以繼續扮中學生嘅。好嘅，有下次係咪？冇啦，冇下次啦。係咯，我頭先見到又翻嚟，想點先？最後 Gigi 應該冇同安仔一齊嘅。其實你係咪唔想同我一齊啊？應該冇啊，因為嗰個狀態咧，其實大家都已經好似冇咗嗰個尷尬喺度，就變翻一個真係朋友咯，即係純粹係廚藝上交流嘅朋友咁樣咯。我覺得係嗱，我個人覺得即係as一個觀眾，我覺得係一個 open ending 咯，即係總之就我哋都已經好熟啦，又係咁耐嘅拍檔啦，咁所以就係咯，即係 go with the flow 咁樣嘅狀態啦。但係我覺得啊，嗰下應該係冇一齊到嘅，係啦。咁就安仔其實都好愛晴晴嘅，係啦，冇咁快放得。我都應該冇乜時間係啊，同去。埋你都好忙噶啦，又要湊仔，又要湊女，又要整菜式，係啊，OK 嘅，我係一個 support 佢嘅朋友咯。Yeah。可唔可以講下頂你個圓咕碌喎？頂你個圓咕碌咧，其實阿導演就講咗好多次嘅，真係，即係你意思叫我頂你個圓咕碌咁樣講多次啊？你想試啊？OK 啦，係。緊要啦，媽咪 OK。係粗口嚟㗎。你媽咪聽唔到啊？媽咪聽唔到。唔係，爸爸聽到。前班廁所講啦。廁所講。問嘢喎，你同埋我睇多睇完一面啊，例如嗰次解開咗個片咁樣就你哋兩個冇姐夫嗰場。哦，姐夫嗰場，因為其實阿 Frankie，我記得啊，我都中意嗰場嘅。我都中意嗰場，因為其實第一集見到你嗰陣，你係好對我好有成見噶嘛。係啊，又揾個袋揼你，係啊右腳，跟住第冇二次見又叫話咩？我發仔咩嗰個乜鬼嘢？鎮仔光啊，係啊，又話鎮仔光，其實都仲係好有成見嘅。係啊，係。跟住直到嗰一幕先至，我 feel 到哦，有個人認同咗你咁樣，嗰下都係啊，都即係如果俾我自己都會真係講翻一樣對白，我真係多謝你，多謝我咁樣嘅。同埋第一次心情對話嘅，即係因為我不嬲，其實對你點都有啲成見噶嘛，呢個姐夫。咁跟住，我估唔到你企喺我嗰邊喎，你又幫我解咗個心結，然之後我又睇到，原來其實你喺家姐身邊都好有用嘅，因為我成日都覺得你冇用噶嘛，咁所以嗰場都感動止。同埋嗰下其實我有你呢個 support， 其實對我之後都好好多，因為嗰陣其實都仲有啲 struggle 或者有啲未接受到嗰個現實係阿發係晴晴咁樣，咁有你呢個 support 其實都幫安仔好多嘅。多謝觀眾們睇到呢個位，多謝，我哋都喜歡。有人好。表演生仔啊！要表演生仔咧，就都幾要表演嘅，因為我啊未生過仔啊，所以都真係要表演啊。痛唔痛啊？咁都要。有冇問？有冇問？係啊，佢即係佢點我咪點咯。咁啊，即係都點起啦。咁啊，其實生仔嚟講，我諗如果男人咧，我諗係非常之痛苦嘅，即係你知個結構唔同啦。咁當然呢個係一個表象啫。咁我諗如果佢係一個即係女士要生 BB 咧，其實係一個好偉大嘅，我覺得。我諗個過程都真係幾唔係咁容易㗎，即係所以我覺得即係好感激一啲媽咪，即係一啲女士，即係我覺得係好偉大嘅。我哋啊，好媽咪。有人話皮皮同河馬講嘢嗰場戲好好啊，準備咗幾耐啊？嗰場戲啊，
嗰場戲都準備咗一日咧，因為好驚甩對白啊。跟住點知做嗰陣，導演就話俾咗啲時間我哋嘅，就叫我哋自己靜下啦咁樣。跟住試咗1-2次之後，其實都未敢入住嘅，因為驚一入咗咧就做唔到第2次咁樣。跟住試咗2次之後，準備入啦。咁但係我又覺得仲未夠，我哋兩個都跟住我哋就攬咗一下之後就 feel 到個 connection 就嚟啦。跟住就開始講個抽對白就好由心而發咯，喺安仔入邊嘅。咁嗰個亦都係我好估唔到嘅時刻咯。因為正常我自己都唔會咁樣去講嘢或者去感受一啲嘢，但係到咗嗰個 moment 入咗安仔嗰度，其實係一個我覺得自己係一個我自己都有一個成長咯。拍完嗰個戲，咁希望大家觀眾都睇到嗰陣我嘅真心同真誠啦，係啊，同埋安仔嘅真誠。今日睇 thread 咧，有人話好開心，即係應該係皮寶寶啦，就話好開心皮皮 upgrade 咗，安仔都 upgrade 咗。係，我都好多謝安仔同我演嗰場戲嘅，因為嗰日真係狀態唔係幾好啦。我記得樓下有啲車聲啊，又突然之間唔知有啲消防車聲咁樣，跟住就突然之間俾嗰啲聲拉走咗。哇！情嘅時候，好心情，好心情。你有冇啱好買？你有冇要減肥？好事冇。哇！真係爛咗。阿媽可唔可以咁大聲啊？你要佢啱好樣嘅吹啊！好，我哋再心情喎，好，我哋啦。你幾啱呢個戲嘅呢個嘢？好嚟，3、2、1，翻嚟。Action！係咁咧，咁就因為嗰日自己有啲事情發生咗啦，咁就個狀態唔係最好，咁自己都其實2-3 take Frankie 係有嘅，每一 take 佢都有嘅。咁長個對白我都覺得好辛苦，佢講咁多次，佢次次都流眼淚。但係大家依家見到嘅嗰一 take 好好嘅一 take 咧，其實係唔係第1、2 take 嚟嘅，係最後 Frankie 搭咗我一下膊頭，俾咗一個關心我啦，咁我就 feel 到啦，咁就再入翻角色咯。多謝你。係邊個畫㗎？你自己畫㗎？係啊。係我自己畫嘅。媽咪同我一齊畫嘅，不過1/3，即係一半都係媽咪。算啦，總之一半係媽咪畫，一半係我畫㗎啦。今年唔到我諗，係嗰啲人加上去嘅。點樣？陳係詠啦，即係金元寶呢樣嘢咧，真係都唔知，即係我真係要問下編劇係，其實你點解諗要食金元寶？金元寶呢個係集體創作嚟嘅，即係嗰陣時我哋係即係寫緊劇本嘅時候，就覺得即係想有啲嘢就俾德斌嚼下啦，即係口水法應該係即係成日揸的士啊咁樣樣，咁就想俾一個係得意啲嘅嘢啦。咁本身我哋即係成個團隊一路即係傾緊嘅時候，都諗緊邊樣嘢得意，但係我都唔記得係邊個突然間噏咗個金元寶出嚟。開頭第一下咧係 shock 嘅，就覺得如果唔好玩嘢啦咁，跟住諗下唔係喎，好似掂掂地喎，即係好似更加表現到阿發係一個好即係特別嘅角色咯。咁所以就係啊，係有寓意噶，係就係咁。我諗咪係。哦，我都有咁樣諗啊。嚇？導演話接受唔到。即係字娃話係爸爸嘅親生女，唔會啦。呢個身世我自己。因為我太細，因為佢太老，係咪先？應該唔係嘅，我覺得。唔係嘅，唔係嘅，唔係嘅，唔係應該，係直頭唔係啊！直頭唔係。唔知㗎，我唔知㗎。唔係啊，聽唔聽到啊？
唔係因為佢哋唔係真係有血緣關係，咁所以嗰個關係先至描寫得更加深刻咯。係啊。阿嘉玲就講下又問你最中意邊場？我最中意邊場戲啊？最中意一定係抌嘢同晴晴發打交嗰場，因為係啊，因為人生有幾可以喺間茶餐廳咁樣發爛渣，抌晒佢所有嘅嘢啊！我就同導演講話，下次可唔可以加一個反台咯？即係呢啲或者可能互冚呢啲，我都想試下。Twins 係啊，可能同哦，真係噶，嗰場係我第一次開啊。哦，原來係咁嘅原因。我都覺得好多場都好玩嘅，我覺得。嚇嫲嫲 feel 唔 feel 到晴晴發係口水發痕？我覺我嘅選取就係阿媽總有些少感應咯，咁話係咪完全知咧？咁就交俾你哋睇啦。其實入面有好多，包括今日有人好多人問，其實晴晴同口水發最後去咗邊咁樣？冇化灰喎，係咪有續集啊？呢啲即係我頭先望到好多呢啲相關嘅問題。咁但係其實我哋都選取一個就係我哋去拍咗嗰個意境俾大家睇，咁大家去 get 咯。咁啊，for 我其實佢兩個已經唔喺人世㗎啦，呢個係即係呢個就係個結局咯。咁就你哋唔知咧，係啊，即係，但係如果觀眾睇到草地嗰場明就會明啦，即係對我嚟講係啦。我睇留言。你問下，問啊，你問下。安仔發現啊，辦法邊嗰場先會深印象超惡，有冇發生？哦，有啲啊。你講先啊。安仔發現林星扮發燒嗰個場好深刻，演出超惡，有冇嚇親個仔？你有冇嚇親啊？有啲咯，我以為你係正常嗰啲少少嘢，點知入邊得好惡，扮得好好啦，咁我就真係嚇親咁樣咯。繼續啦。唔係，其實嗰場咧冇咁惡嘅，本身我做嗰陣，佢哋話要惡啲，咁啊試咗幾次，跟住點知就最惡嗰個版就要呢個咁樣，所以就一嘢就好惡咁對你啦。所以我見到你到嗰陣都 OK 啊，都 handle 到啊，冇嚇親啊嘛，有嚇親，但係一嚟無端嚇親震咗一下，然後先慢慢你放。係點識嘅？上次好似講過啦，係嘛？阿 Randy 講下。中屋嘛。係我去幫哈利做嘢嗰間車房個老闆 design 啲嘢，所以就識咗。即係都係打工識嘅，即係其實係出咗嚟做嘢識嘅。咁所以就有咁樣咯。阿 Randy，你代表埋阿虎仔答下啲觀眾，今次同佢組成呢個蝦丸 CP 有咩間者啊？睇義務笑啊，都好開心喎，大家開心就好啦。點樣啊？義務笑，好空啊！我自己睇，我覺得都幾自然嘅，即係又冇話太過突兀啦，又冇話太過誇張啦。但係可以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哈利呢個角色嘅演繹手法都係偏向卡通或者浮誇咁樣噶嘛。咁但係唔知點解出到嚟又幾自然，係幾搞笑咁樣，係啊。咁所以係咯，睇落去都幾可愛啊！哈利同埋 Randy 呢兩個人係啊。頭先我見到一個咧係問將蝦丸擺做 ending 係有冇啲咩特別意思？可能編劇或者導演答。Edith 啊，呢個將蝦丸擺做 ending 有冇特別意思？因為我即係寫劇本嘅時候，就
想即係好似有一個將一個希望又好，即係其實未來就係下一代即係後生嗰輩咁樣嘅意思。咁所以就係咯，就想擺落即係Rennie 呢個角色就係好似係即係有種即係雖然我哋嗰兩個主角係已經即係冇消失咗啦喺個劇入邊，咁就好似最尾就有翻一個有未來嘅感覺咯，即係好似就算可能有陣時大家可能真係遇到一啲譬如屋企人啊或者一啲朋友啊，就算即係已經唔喺度啦。咁但係即係我哋點樣去面對咧？咁我就想用即係譬如 Rennie 呢個角色去即係講到，即係俾一個可能性，大家可能嘗試可以點面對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就想將嗰個位擺咗落佢哋度咯。咁而最尾佢哋而家嗰個好開心嘅 ending 本身都唔係即係喺劇本入邊嘅，咁係去到之後呢個可以交俾導演啦。點解會諗到呢個求婚咧？求婚呢單嘢咧，因為咧有一日咧，拍呢場之前一日咧，我就突然間見到Rennie 手上面嗰隻阿權，咁咧阿權又有個袋喎，係啦，佢個身嗰度有個袋，咁啊突然間諗啊，聽日要拍 ending 喎，而家個 ending 本身個 ending 好似感覺上爭少少嘢，即係如果好似想做到 Edith 嗰種，即係俾後生一輩留翻一啲嘢，又覺得硬係爭咁啲，咁所以見到隻阿權之後咧，佢有個袋咧，就諗起不如塞隻戒指入去啦咁。咁跟住我就問阿搞，我話阿搞你聽日求婚好唔好啊？不如你結婚啦咁樣。跟住阿搞話吓咁樣，無啦啦整場求婚。跟住所以就其實嗰場劇本就係嗰日即刻同阿 Edith 講。喂，咁樣好唔好啊？咁啊，即刻度咗一個咁樣嘅 ending。咁其實我哋有第二個 ending 嘅，冇咁歡樂嘅，即係冇而家咁誇張公主抱咁樣嘅。咁但係最終喺剪接嗰陣時，我哋就揀咗而家呢一個咯。咁其實我哋都主要我自己私心就想哈院有個好嘅結局啦，因為 Rennie 係勁慘嘅，即係其實屋企人走晒，跟住反而個世界留翻個哈利俾佢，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希望對 Rennie， 咁所以對 Rennie 好啲啦，咁咯。好嘢！有人問 Jennifer 會唔會再拍劇啊？其實我覺得係今次呢個體驗係好開心嘅，因為成個劇組都好好，同埋可以用50日去感受一個角色，所以如果遇到一個好劇本，當然都想再試，同埋都想同 Frankie 啦、阿搞啦、德斌啦、Alice 啦、子峰啦，希望有機會再合作啦。有續集啦。續集搞咩啊？喂，你哋唔好下下成日講續集咁要度㗎。好唔負責任。想睇咩先得㗎？你話係個封神榜咩啊？封神榜。大家一齊睇啦，識睇啊！好，人哋淨係想聽德斌唱㗎咋，我哋俾個咪佢。好，德斌開個頭先。我都唔記得係。冇。4個字啫，4個字。無盡空虛。如把刀鋒漸漸穿過心窩，期待的怎麼一生都不可看到？多謝大家支持。續集見，續集見，埋啦，媽咪，拜拜。原拉貨嗰陣時 ，Jennifer 可唔可以用？